娟姐姐，晚上好。最近我心情冇幾好，我想揾你傾下心事啊。你點解心情唔好啊？想你俾啲意見我。老實講啦，我最近真係好委屈啊，我都唔知道同邊個講啦。咩事啫？我想問下你意見。我老公家有3個家子，平時一年就翻嚟幾次，自己老母親身體又冇幾好，又冇退休金。每個月就係每人俾咗200蚊佢媽媽啦。邊個俾啊？就係3個家子俾咗我家婆。3個家姐俾你家婆，每人俾200蚊你家婆係咪？即係俾600蚊你家婆。係。啊，就係講我家公喺外邊工資又唔係好高，每個月係2800，就係俾咗2000我，自己又要咁多800蚊。咁多啊？係啊。你家係咯，個800蚊都多啊？都話家庭開支好大啊，我有3個細蚊仔要養。咁啊，咁真係多喎。過年呢時啊，3個家子翻嚟就冇人攞咗乜嘢，就係攞咗幾大餅嘅豬油嘅大米。3個家姐翻嚟就每人攞咗支油，1袋米，仲攞咗啲乜嘢啊？幾大餅。幾袋餅。係啊。咁大唔大方啊？冇大方，就係錢啊，呢啲豬肉啊，就話雞都冇拎積翻嚟大過年嘅，養咗3隻女咁大。咁噶，原來。係啊。直播間你哋嗰啲人又話係嘅，你哋有冇人咧？你哋翻到去有冇攞啲雞啊乜嘢翻去啊？攞啲乜嘢翻外家啊？咁真係幾孤寒噶喎，咁點啊？係啊，豬肉都冇拎。豬肉都冇拎啊？係啊，大過年嘅雞都冇捉翻，豬肉就冇拎就拎。咁孤寒啊？咁點算啊？係啊，一年就大就冇翻幾次。咁又冇俾咩錢啊？仲冇俾仲冇俾錢先啊？係啊，呢啲細蚊仔大叻錢都冇事得俾。咁鳩孤寒嘅。要10蚊雞好孤寒啊，又係親來喎。俾10蚊雞咋？咁真係孤寒噶喎，係咪啊？即係攞支油幾袋，即係啲米同埋餅，你想點啊？即係我問我家婆，有冇買咗呢啲元寶蠟燭香？同呢啲錢放喺神櫃呢度，因為我呢度係半年有呢啲例規定啊，要放嘅，但係我家婆都講冇。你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個意思話我家婆都冇事啦，買呢啲嘢，仲係我出錢買。我家婆仲雞都冇拎隻翻，就一個養呢啲雞，仲要攞我個餸俾佢哋一個一隻。咁啊！你個家婆係啊，我就係講幾佢哋，後尾就冇要咗，我就同我家婆就同我嘈咗交啦。咁啊，咁咪嘈咗交，咁你想我點啊？咁咪嘈咗交咯，係咪？啲雞又捉咗俾啲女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想點啊？話呢啲雞係佢養嘅，佢中意俾邊個俾邊個。咁啲雞係咪佢養啊？我使我去用我個。咁你家公唔係攞2000蚊翻嚟咩？2000蚊，但係都冇夠使啊！一隻月開支好大嘅，一隻家庭真幾個細蚊仔都開支6000蚊。但係我哋呢啲家庭又冇係大富大貴嘅。咁佢俾得少你係咪？咁佢都唔係話養過你噶，大佬。咁你家公都攞錢翻嚟，你又話少，咁你點啊？就話我家婆個身體又唔係幾好，開支好大，但係嗰啲女翻嚟都冇，從來冇俾佢入翻至我家婆又係，我過年緊大節就冇拎咩翻嚟。咁我冇理由走叫你啲大姑奶俾你噶，姐姐。但係大過年大過節啦，你話豬肉啊啲事肉類都冇，雞都冇拎積翻嚟人家咁緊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你有冇攞過翻去你外家你自己？過年我呢度肯定有啦。你又攞翻外家，佢啲女又冇攞翻嚟。係啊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
話我同我家婆嘈咗交，而家我翻咗我娘家啦。因為我家婆嗰時講話太過分啦，上個星期啊，我老公打電話講我家婆心肌梗塞啦。當時我以為你家婆死咗啊？係啊，我仲以為我老公同我開玩笑啊。而且當時我仲氣在頭上，我都冇翻去到。咁你都係極品嚟嘅。係啊，而且依家個副將第4天啦，我打電話翻去，我老公就同我講要同我離婚，所以我想約佢上下聊下傾下。聊咩？咁你為咗捉雞件事，你走咗翻來家，你家婆瓜咗，你自己都你自己仲以為個老公開玩笑，咁而家火漲咗第4日，我老公話我點知道我家婆死咗啊？就係規矩係要封啲利是啊，係神壇呢啲。我都唔知你噏乜啊，姐姐，有咩好傾先啊？咁你想傾咩啊？我想你哋幫我講幾句公道話好冇？佢點公道話？咁你家婆都死埋啦，你家婆死，你個新抱都唔喺度嘅，咁你點公道啊？你想要咩公道啊？你話俾我知。佢從來冇俾過1分錢我，佢都死咗啦，點俾1分錢你啊？生前都冇俾過，就冇幫我，又冇幫我做過咩？你仲話委屈賤，仲喊先啊你喊乜鬼啊你？你家我點同我老公講啊？講咩啊？離婚都講咩啊？我話同我以為係冇出生啊！你阿婆死咗冇關我事啊！佢有病故世冇關我事，同我離婚你乜嘢啊佢？開心心你嗰度好嘈啊！啱啱你隻狗喺度。我家婆都係，喂，都係懶做人啦。我只不過同佢頂咗2句，又冇係我激死佢。你唔係你激死佢，我問你啊！激到你死啊！我真係。你幾多歲啊？今年？仲要你家公家婆養你？嚇？冇啊！呢係咩係啊？你唔冇本事嘅，你好大，佢就你冇本事，你就冇生啊嘛！你生你做乜嘢？你生咁多做乜鬼啫？你又冇本事養。冇，我係養我啲細蚊仔話。你點解會幫你養細蚊仔嘅？點解幫你養？你自己生唔係你自己養嘅咩？佢有義務幫你養嘅咩？我幾歲關佢咩事？就係話係我老公生啊！你啲廢柴嚟你！封嘅，唔好講呢句話嚇，唔好講呢句話嚇。你自己冇本事，你又生咁多，你又要你家公家婆，仲要係要你家公每個月2000蚊，你都唔夠，咁你自己唔識出去做嘢㗎？你唔識出去揾錢㗎？你有冇嘢？老公生我咁係，你有冇嘢做啊？你自己有冇嘢做啊，姐姐？我有嘢做，但係我工資好低啊，但係開支好大啊，你隻家庭。咁咪做多2份工咯。你工資有幾高啊？3000零蚊，就喺呢度工資冇高得幾多啊？都係。唉，呢份工但係要帶細蚊仔啊，短時間做揾下啲工，佢係帶細蚊仔，佢係一兩人，佢身體又冇幾好，又冇冇幫得成咩忙啊？一班人幫你，你樣樣都人嚟幫係咪？你睇下呢個邊個嚟嘅？唉，你睇下，你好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嗰啲大姑奶咧，你嗰啲大姑奶每年佢今年又冇攞一隻雞嚟，依家你激死咗你家婆，跟住你嗰3個大姑奶有冇揾你算賬啊？冇係我激死，係佢有呢啲心肌梗塞病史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係啊，我問你，你3個大姑奶有冇揾你算賬？冇，佢自己死啊！大姑奶好少氣啊！我好有興趣，我想問下你今年幾多歲啊？36歲啦。哇！你36歲你咁萌塞啊，真係陰公啊！我先以為你56歲啊。可能係呢個封利是太少咯喎。封利是太少，所以導致你家婆死咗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知就唔會死噶啦。哇！記得好小氣呢，咁樣做。其實你啲大姑奶都好大量噶，諗下人哋一個人都冇揾你算賬。其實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奶奶其實嗱，你話你奶奶其實嗰啲雞真係佢養嘅喎，佢中意俾邊個真係佢嘅事嚟㗎，你管呢啲嘢做咩啫？你36歲，點解我覺得你56歲嘅？係佢幫養啊，但係啲大姑奶唔係幫養啊，佢自己喺佢自己屋企養啊，咩叫做幫養啫？佢自己喺佢自己屋企，嗰啲財產本身都係屬於你奶奶嘅。咁你奶奶中意俾邊個就何況嗰隻係雞嚟嘅啫，值咩錢？咁你唔俾佢食咗咪食咯？嗰個係佢親生女嚟嘅。咁佢3個人600蚊1分都冇俾過我。
咁緊封利是咩？你佢點解要俾你啊？你太明明少啦你聽我講，36歲呢個，你嗰3個大姑奶係你奶奶生嘅，所以佢嗰600蚊咧每個月係俾佢阿媽嘅，有乜可能俾到你頭上去啊？買隻雞都要成100幾蚊啊！喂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係咪真係36歲嘅啫？我就唔係啦，仲盲塞過我。我家公2800蚊工資，俾咗2000蚊，自己仲要我問你，你有我3個細蚊仔。嗱，我問你，你有冇讀到初中？你讀到幾高學歷㗎？有初中文化我，小學都冇你咁盲你塞啊！到底有冇初中文化？嚇？我係讀咗初中啦。咁啊，初中照計唔會咁樣嘅喎，真係個好萌塞喎你，真係唔係一般嘅萌塞喎。你話你36歲，我真係覺得你56歲嘅喎。真係唔係講笑嘅，唔係話佢56歲啊！我點解你個思想咁樣嘅？你走去因為隻雞嘅問題，你走去同個家婆嘈交，翻咗外家，個老婆都死咗，個家婆啊火葬第4日死咗嘅時候叫你都唔翻去，我真係唔明白你。而且死咗，我話俾你聽，有乜可能係開玩笑啊？咁係咯有邊個人攞自己嘅老母死咗嚟開玩笑啊？你仲要依家你係講唔講得通新年啊！啊？即係再弱智啲人都唔會攞自己嘅老母死咗嚟開玩笑啦。咁隻雞好貴啫嘛，我對喂，你咁仲有一個問題喎。嗱，如果照計你36歲，你嘅奶奶都唔係好老嘅，可能60零歲啫喎，咁後生就死咗，真係其實都幾咩嘅喎。咁佢冇死就死啦！我當時我老公，我以為我老公係喊我翻去，我你聽唔聽到佢講咩？佢死啊死啊！佢話佢死啊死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我真係唔明白佢而家仲話隻雞好貴啊，大佬！嗰陣心你有態冇聽到佢講？你話佢啱啱話佢死啊死啊！咁你有冇聽到啊？有啊！我真係，我從嚟都未有聽過佢死啊死啊！呢啲係戲話嚟嘅咩？呢啲依家佢真係死咗喎，唔係開玩笑嗰種死喎，真係死咗喎。真係即刻死啊！我工人都過咗60啦。咁你其實你啱啱喊呢個意思就係你老公依家同你離婚，你就想唔離係咪？係咪咁樣？係啊。咁如果你個老公堅持要同你離，你點樣？我咪想嚟噶，又唔係我搞死佢。喂，如果佢堅持要離，佢可以離喎。你唔離嘅話，咁佢都可以起訴你離嘅喎。你啲細路幾大啊？細路仔讀到小學啦。我哥都冇俾公平。其實我真係覺得你唔似36歲咯。咁小細要離婚，我覺得一啲啲都冇公平對我。哇！死人咁大單，仲係小事啊！跟住冇關我事，我覺得我老公係賴根本唔我。關你事啊！呢啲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你奶奶俾咗幾隻雞俾你3個大姑奶，其實如果你唔同你奶奶喺度噏3噏4，就會激到你奶奶心肌梗塞。佢自己死又唔係我叫佢死啊！我真係死真係。喂，嗱，你有冇生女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冇生女嘅？我真係好辛苦喂啊！我生個女，但係我都冇係咁樣啦。嗱，我問你，你個女咧，第日咧，嗱嫁咗翻嚟，你又養隻雞，你俾咗佢，跟住你嘅新抱又鬧餐你，咁你又點樣啊？你話你一個月淨係攞200蚊翻嚟，仲要攞走一隻雞咁樣係嘛？咁啊鬧餐你，你啲新抱鬧餐你，你俾自己個女喎，跟住你平時我俾人關注我啊，又喺我個洗我個用我個煮餸啊，又努力喺。你嘅奶奶60歲60零歲，佢自己有勞動能力，又去田入邊做啲嘢，又養雞，點會係使你啲咧？由邊度使到你啲咧？佢自己有勞動能力，咁你咪好似個地主婆咁喺度剝削人哋。嗰個利是翻嚟過年又俾到好低，但係我都冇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呢個婚肯定要嚟嘅，你老公都話同你嚟，因為同你講得通咩？根本都講唔通。嗰個600蚊俾入婚都冇俾過我又冇想嚟。佢嗰600蚊係邊時嗰600蚊啊？即係佢生600蚊係佢3個大姑媽俾佢每個月俾佢阿奶奶，每人俾200，咁啊人哋俾佢阿媽關你鬼事咩？真係你係咪傻嘅啫你啊？你點解講嚟講去，點解你咁矇塞嘅啫嚇？你真唔係一般，你邊係36歲？36歲嗰啲人邊有咁矇塞㗎？56歲都未有咁矇塞啊！話俾你聽啦。我都50幾歲啊，我都冇佢咁盲塞啊！真冇係。關我事啦，我家盤日日食得2碗飯，呢啲菜食喺我嗰住我個又冇俾佢10分錢我。
你真係撒謊嘅，嗰塊地咧係你，嗰塊地係你家公家婆㗎，即係即使係你兩公婆起上去，嗰個你嘅老公仲係你家婆嘅仔嚟嘅，點會係食你嘅著你嘅咧？你家婆又有勞動能力，點會食你嘅著？究竟邊個著邊個嘅？邊個食邊個嘅？即係你哋幾仔乸去食人哋嘅好冇？唉，我家婆每天都食得好多啊！我而家唔食啦，而家掟上床。我工資又咁低，我一餐都係食半碗，佢食2碗食咁多啊！我真係好辛苦。唉，你知唔知點解你食少啲，佢食多啲啊？因為佢做農活，佢咪食多啲啦。佢成日都出氣，又出力，又出喂，咁咪食多啲咯。佢做勞力嘅，你唔係做勞力嘅。咁如果你食半碗飯，證明你做乜嘢都唔肯出力咯。你明唔明啊？講個人，我家婆食得多，人又懶，哦，係咁樣啦你做乜嘢啊？喂，我問你，即係佢老公，即係點頂得佢順？我想問你，即係其實都係好奇葩噶。我話俾你聽，仲同佢生咗3個。即係如果講真，我係男人，我真係啃唔落。我講2句我都想嘔啦，話俾你聽。唉，我聽到哇！想死啊！我家婆又懶又食得多，但係佢身體冇好，開支又大，但係佢從來我同佢入職家庭咁多年啦，都冇俾佢入10分錢我。誒嗱，你咁樣嗱，冇錯，你依家咁樣，你打電話俾你老公，連你老公上嚟，咁啊盡量勸你老公，如果勸唔喐就算數，好冇？你就去幫佢簽咗佢啦。我冇姓靚，我3個細蚊仔。你喺度死賴冇用㗎，你聽我講，你連你老公上嚟，你而家打個電話俾佢，你問佢上嚟啊！如果佢肯唔嚟嘅就算，如果唔肯嘅話，咁你幫人哋簽咗佢啦。我家婆好彩，已經死咗，但係佢你係咪聾嘅？真係30歲呢個你係咪聾？我就點解講咁多次你我叫佢死聽唔嘅？啊！我真係話佢有病，突然間死亡，我都冇仔惡啊！佢啱先話佢家婆好彩已經死啊嘛，係咪姐姐？係啊，但係我老公咁樣要叫我同佢離婚，咁仲唔離婚啊？係呢啲吉氣都冇吉喺我身上啦，又係冇關我事。我真呢嚿嘢真係好萌塞啊！呢嚿嘢。呢個叫 Billy 嘅，我覺得係邊個嚟嘅喂嗱，你而家聽唔 Billy？聽得明啫？我講咗幾次啦，你而家打個電話俾佢，你睇你老公上唔上嚟啊？聽唔聽得明啊？你叫你老公連上嚟，好啊，叫你老公連上嚟，唔好而家，你聽日先叫佢連上嚟啊！唔好我話聽佢日先話，依家唔得閒啦，聽日啦。好，聽日先啦。係啊，你如果你老公唔制就算啦。係啊，我連唔到你啊 Billy，做乜鬼啊 Billy 啊？呢個 Billy 邊個嚟㗎？連唔到佢嘅屌！我聽日先叫佢啦。誒呢個 Billy 係咪即係嗰個黑馬？連埋個黑馬捉奸嘅黑馬，你快啲，連埋個黑馬，我放你去。好，睇我同你唔同頻道嘅。聽到你。